譬如係 SA 嘅話，一等、2等、3等，味道基本上係冇分別嘅，只不過係一等可能佢完整啲，完整度比較高一啲，係啦，冇咁多裂口，冇咁多碎，呢啲一等貨，我哋就係同日本廠商方面咧就喺度不停咁樣溝通緊，究竟佢幾時先會有靚貨平貨出現咧？我哋喺度默默喺度等待之中啊嚇。咁啊，請大家記住啊嚇，咁啊少少咁多小百科啦，嗱最細嘅碼就係小 S， 跟住佢就 SA， 跟住就係大 S， 大 S 就係到 M 碼，M 碼跟住就到 L 就到 MyL， 跟住就到3L， 係啦，咁咧日本瑤柱就係咁嘅分別啦。嚟到呢個貓店長鮑魚仔啟場室咯，辛勞的售貨員工作室咯，係啦，咁我哋今日話咁快又嚟到第二節啦，又有我哋呢隻小貓貓直播小貓貓睇場陪你過好每一天，希望大家俾啲動力，我哋同阿鮑魚仔。喂 ，Hello， 你好嘛？有位網友入咗嚟啊，鮑魚仔，先係咪杜小姐呢？因為我哋太耐冇直播啦，好高興你入咗嚟同我哋打招呼啊！你好嘛？你好嘛，好開心又見翻你啊！我哋停咗好耐直播啦，咁就突然間我哋又同阿鮑魚仔重啟我哋嘅直播之路啊！好榮幸，好開心見翻你，咁入嚟同我哋同阿鮑魚仔打招呼啦，就好似冇見一個幾十年嘅老朋友一樣啊！你好嘛？係啦，咁啊杜小姐呢，如果你有啲咩湯水疑問啊，有啲咩海味價格要諮詢一下，就即管同我哋同阿鮑魚仔詢問一下啦。我哋睇到嘅留言嘅話，就一定會作出詳細嘅解答啊！咁我哋呢一節純粹係等阿鮑魚仔等我就如好似阿杜小姐咁入嚟啊，見翻我哋啊，入嚟同我哋打聲招呼啊，我哋都係衷心1萬個咁樣感激你啊，因為我哋實在停咗太耐冇開直播啦，差不多有年幾啊，1年以上啦，咁啊好榮幸又撞翻阿杜小姐啦，撞翻阿秦小姐啦，再撞翻阿陳小姐啦，咁就一個個希望我哋將阿鮑魚仔以前嗰啲數據谷翻上嚟啊嚇，我哋以前係話呢。每次鮑魚仔開直播呢，正如阿紅姐嗰句街奶都奶啦即係好多好朋友都會入嚟向阿鮑魚仔打聲招呼嘅。咁呢，今時今日相信我哋呢就好似南京紅姐咁冇乜生意噶啦，係啦，即係因為停咗太耐冇直播啦，因為阿紅姐呢就拆穿咗佢，竟然係個男兒身啊嘛，就相信佢今日就冇乜生意噶啦。喂 ，hello， 我哋又翻嚟啊！咁啊，大家歡迎大家留言啊！哪怕入嚟停留過1、2秒，我哋都係衷心1萬個多謝你噶。咁我哋講下笑先啦。咁咧，我發覺小弟啊喺早幾日連日嘅直播，咁就做足晒準備功夫，做足晒功課噶啦。咁咧，在線人數依然非常之低啦，按讚率又好低啦。咁咧，點知呢2日影住嗰隻鮑魚仔瞓覺，淨係影住佢啫。嗰個數據仲要好一啲，影住隻鮑魚仔嗰個按讚率仲要好一啲啊！即係話阿鮑魚仔一隻貓已經喺度頂我，開始發脾氣啦，係啦，即係覺得我喺度嘈住佢瞓覺。好啦，唔好騷擾佢，係啦，叻啊你！影住阿鮑魚仔瞓覺呢，竟然有好高嘅按讚率啦！在線人數有10個8個，竟然有8、9個按咗讚俾佢。咁呢，小弟喺鏡頭前面不停講，不停咁樣做功課，不停咁樣做資料搜集。在線人數有10個8個，我竟然得一兩個按讚率啦！咁啊，當然係覺得有啲心酸啦，妒忌阿鮑魚仔啦。點解影住一隻貓竟然可以有咁高咁好嘅數據呢？自己呢，不停喺度做筆記啊，驚自己講錯嘢啊，戰戰兢兢咁樣喺度做緊直播啊，又驚到自己餓嚟餓去都唔知嚟餓去都唔知咗啲咩出嚟，竟然會輸喺一隻鮑魚仔嘅身上，咁啊真心佩服得佢五體投地啊！係啊，趁住依家在線人數有好多位啦，嗰日講咗日本元貝，咁啊嚟一次補充啦，講嘅基本上早幾日都講解晒噶啦。日本瑤柱呢，正處於一個好高峰嘅位置，喺未來我哋啱啱同日本嗰邊嘅廠商就溝通過，詢問咗幾日噶啦，等消息作實咗。今年嘅日本瑤柱，即係好似呢啲咁嘅，嗱呢啲係我哋店鋪仲有少量呢啲日本瑤柱，只係剩翻少量噶啦。今年嘅日本瑤柱依然未有回落嘅跡象，嗰個價錢甚至乎嗰個價格仍然持續高企啊！即係話仲有上調嘅空間，所以大家買日本瑤柱嘅話呢，就要忍手啦。又或者如果你手上仲有存貨嘅，就留翻嚟慢慢食，咁就避免呢就捱貴貨，因為呢，由500蚊一斤一升到1500蚊一斤呢，就真心話覺得係唔抵食嘅，就係咁樣。咁呢要補充啲咩呢？嗰啲品種啊、價格啊、價錢啊，同埋嗰啲點樣分辨1等、2等、3等啊，都講晒噶啦。今節補充少少嘢啦，就教大家分一下碼數。日本瑤柱嘅碼數係點樣分呢？嗱，我哋整個列表出嚟啊，即場。喂 ，hello， 嗱，我哋整咗一個日本瑤柱嘅碼數表出嚟啊嚇，教大家點樣分別。究竟佢係啲咩碼數？佢係分得好仔細嘅，日本瑤柱嗰啲碼數。嗱，呢個就係日本瑤柱嘅碼數啦，由小到大。呢個就係 S 碼呢，呢個幾個 S 呢，佢唔同呢個 S 噶，大家要記住啊嚇。小 S， 我哋要列明先，有小 S、大 S。
好似台灣嗰兩姊妹咁，大 S 係啦。嗱，呢個就係小 S 啊，小 S 有點小法呢？小 S 有兩 S， 兩 S 即係細啲啦，三 S 即係再細啲，再細啲就係四 S 啦。咁呢就一路路落，就叫做小 S 碼。小 S 碼就係有幾個啊？咁佢呢啲都有一等、二等、三等嘅，而兩個 S， 譬如有，總之大家記住，每一個碼數佢都分為一等、二等、三等。咁呢，佢呢個小 S 當然有一等、二等、三等啦，三 S 亦有一等、二等、三等，四 S 亦有一等、二等、三等。好啦，比小 S 大一個碼就係咩呢？就係呢個 SA 啦。SA 我哋仲有存貨，又攞俾大家睇睇先。嗱，呢個就係 SA 啊 ，SA。嗱，呢啲就係 SA 佢又分為一等、二等、三等。咁佢一等、二等、三等其實有咩分別呢？分別就係一等就冇咁多稅嘅，二等就比較稅啲，三等又比二等可能又會又較稅一啲。咁其實佢味道冇分別㗎嚇。如果你係同一個牌子，如係 SA 嘅話，一等、二等、三等味道基本上係冇分別嘅，係冇分別嘅。只不過係一等可能佢完整啲，完整度比較高一啲，係啦，冇咁多裂口，冇咁多稅。而二等呢就比較稅一啲，三等呢就可能冇咁完整，但係味道係冇分別嘅。咁呢 SA 對上一個碼就係大 S 啊嘛，大 S 又係分為一等、二等、三等，大 S 啊 SA 跟住到大 S， 一等、二等、三等又係冇咁稅啲，更加稅就係咁簡單。咁咧大 S 到咩碼呢？大 S 對上一個碼就係 M 碼啦。M 碼又係一等、二等、三等，又係冇咁稅，完整一啲，跟住稅啲，比較稅就係咁嘅啫，一等、二等、三等嘅分別。咁佢其實價錢唔會相差太遠㗎，我相信。跟 M 碼到咩碼呢？就係到 L 碼啦。L 碼又係一等、二等、三等 ，L 碼係好大㗎啦。如果你其實呢，自己煲下湯啊、送下禮啊，用 M 碼基本上 OK 啦，係啦 ，M 碼其實係好實際嘅。嗱，呢啲就係 M 碼嚇，呢啲就係 M 碼，係好完整嘅。如果佢呢啲一擔貨，我哋就係同日本廠商方面呢，就喺度不停咁樣溝通緊，究竟佢幾時先會有靚貨平貨出現呢？我哋喺度默默喺度等待之中啊嚇。嗱，咁呢 M 碼跟住到咩碼？就係到 L 碼啦。L 碼係好大粒噶啦，即係比呢啲大一倍到啦，咁大到啦，大家預係啦。咁呢啲適合啊送禮啊、收藏啊，啲有錢佬攞嚟送禮啊、收藏啊，嗰啲海味發燒友啊攞嚟藏，因為佢擺好耐都冇問題嘅。L 仲有咩碼呢？ L 仲有兩 L 嘅喎，兩 L 又一二三啦，最大仲有三 L 啊嚇。係超誇張噶，三 L 有半隻手板掌咁大噶，呢啲係一啲海味收藏家，係啦，咁就攞嚟收藏，又或者真係攞嚟送禮，嗰啲可能要去到來貨價都要去到五六千蚊嘅。如果你要三 L 嘅貨，依家因為日本瑤柱真係貴得非常之咁誇張，咁啊請大家記住啦嚇，咁啊少少咁多小百科啦，嗱最細嘅碼就係小 S， 跟住佢就 SA。跟住就係大 S， 大 S 就係到 M 碼 ，M 碼跟住就到 L，L 就到 MyL， 跟住就到3L， 係啦。咁咧日本瑤柱就係咁嘅分別啦。咁咧大家如果你想知道佢嗰啲碼數嘅話，你就不妨問下佢咯，你有幾大咯。但係有一啲店鋪咧，就為咗嗰個利潤啊、利益賺到盡啊，咁又互相溝貨啦。比如嗰啲 SA 啊，就溝落嗰啲大 S 嗰度啦，大 S 又溝落嗰啲 M 啊嗰度啦，咁啊佢會賺取好豐厚嘅利潤。咁就大家請注意呢一點就得啦。咁希望大家咧認識多一啲我哋嘅湯料小百科，等唔會成為一條去買海味嘅一條水魚啊嘛，係咪先？咁咧今時今日呢啲咁嘅 M 字輩，當年係賣500-600蚊嘅，100蚊最靚嘅一擔貨，今時今日可能要去到1500蚊啦。由於仍然喺一個好高嘅水位上邊啦，咁大家如果手頭上係仲有貨嘅，咁就慳住用啦。咁當然啦，有啲人喂我唔介意佢升到5000蚊一斤喎，咁就冇得好講啦。咁日本瑤柱啊，呢2年嘅升幅實在太過驚人啦。我哋早幾年喺海洋佢未倒核廢水之前入嘅貨，我哋又養一養啦，俾大家已經全部俾人賣清光啦。嗱，呢個反光得太犀利，俾下一條。呢條咁好啲啦，係啦，嗱，呢啲就係喺佢未倒核廢水前，我哋就購入噶啦。係啦，呢啲貨我哋預佢可以俾我哋店鋪賣佢3-4年，甚至5-6年噶。點知呢？之前嘅搶購潮已經將我哋可以賣到幾年嘅貨已經係搶購一空啦。如果我哋留起嗰啲貨，以今日嘅價錢出售呢，我哋同阿鮑魚仔已經係可以退休噶啦。但係我哋嗰個估計啊，嗰個
可能個生意嗰個眼光啊唔夠準確啊，心急出晒嗰啲貨啦，咁啊變咗最後就所有貨都照平出晒咗啦，咁就好失望啦。當然咁啊唯有寄望下一批賺翻佢啦，就係咁樣啦。係啦，咁啊希望大家記住啦，日本瑤柱碼數啊嚇，碼數之前同大家講嘅等級講晒㗎啦，依家講嘅碼數，之前同大家點樣教大家分別優劣。喂，hello，睇下呢隻咁有型嘅鮑魚仔啊！好啦，咁啊，如果大家仲想睇我同阿鮑魚仔嘅，多謝阿叔，仲想睇我哋同阿鮑魚仔嘅直播，咁就我哋嘅直播水準啦，實在係好低啦。咁啊，如果大家俾多啲動力我同阿鮑魚仔，我哋將會做多一啲資料搜集，啊，做足晒功課，做足晒呢個。練好晒嗰啲口才，先為大家直播講一下，揾啲議題啊，揾啲話題啊，揾啲網絡熱話，揾啲新聞啊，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咁啊，呢一節簡短分享就講到呢度啦，我哋下一節再見啦。喂，多謝阿杜小姐入嚟同我哋打咗招呼啊。咁啊，即使你落咗播，睇翻重播嘅話，見到我哋向你問聲好咧，滴在心頭，點讚在心頭啊嚇。咁我哋下一節再見，拜拜。